各位電子自由大家好啊！今日嚟跟思路鋪比較快啲啲嘛。第一鋪就係片頭殺加送溫量嘅嗰鋪，廁手有個9筒的鋼同埋2個綠色嘅櫃，嚟咗一次牌啦。咁昨日都收3分。今日有好多朋友仔話個新配音好真正，我諗到你哋更驚咗嚟分咗。好啦，我都覺得聖誕老人比較似我正，咁就唔用翻嚟啦。依家一個通過叫我 ，OK，諗陣鋪乜嘢好？到時拖晒手指啦，自己講都夠痛啦。下家做咩啊？可能驚咁打添啊！冇諗到啊！好，上家莊要6點鐘中咗一個殺家全包30桶。第二鋪對招唔好好啊，但係見人咯，好搶眼嘅啫。八板櫃一個廁手嘅。哎呀，怎麼說呢？第二個櫃。這已經打2條了，我才你不贏啊！那我就隨一個吧。咁呢邊就叫同志啦。哇！哦！拖錯咗，好傷心嘅啫。唔得啦，佢總係嚟收子彈係要傳下先得。氣候底下佢又有癲啲㗎啦。我哋一場嘅溫就係咁嘅。耶！碰咗佢，上拖。送呢個鬼俾你啊！真係啊！呢個有啲啱。標得咁靚，標得靚就冇花樹嘅咩？連摸3隻唔拉更嘅番薯。好啊，羅室同志麼？我喺度分電嘅裝置，九數係鬼牌。哇！呢個裝咗停，做得唔錯下，幾手一隻櫃，其他都好黐效。乜手啦？跟住個窿。佢喺度寫到上個番薯嗰首歌。咩啊？係啊。咩會番薯？一陣牌佢就嚟番薯。咁就拖住3桶咯，8桶都得。啲鋪牌好多啦，冇第2個櫃子麼？我係7分啦。最多。第4鋪。喂，你貼要嘅，好唔好？你都要攞嘅。鬼牌係3手，好似好多鋪嘅鬼牌都係佢啦。上家打都碰啦。有鬼牌啦！老個事實喺度睇冇得夾死鬼。喂！哇！罰咗好多輪喎，大家咁忙嘅咩？
有朋友講部咁，機睇得唔暈。俾個機會嚟咯，係咯，唔急死啦，俾我叫多啲。五隻啦，遠路先。煙筒唔巴索，做乜嘢啊？我以為佢揾紅啫，結果揾黃咗。佢死神。冇啦。一槍過，睇你。好每位11分，有一連咗，鬼牌係一紅，我知入到主持嘅陣間都會回饋俾大家。有一個係手， O.K. 唔考慮夾死。嚇？乜嘢？我等一個痛。碰過一個叫，但碰過嘅話會叫得好亂倫。哎呀，一隻鬼叫兩飛，碰過入到拖牌度，好好到啦。你阿爺。唔好鬧佢啦，叫你老闆。唔好啲，因為我覺得痛嘅，唔使十一發痛啦。犀。點解一到叫就喺度魔法書個？打兩隻啊！我又叫我食包。好叫多啲，我諗住跟你嘅時候，你入咗其他嘢，未打佢住。冇啦。係係。超大膽嘅啦。叫靚啲都係魔法書。唔要。 OK，想碰下子貓，喂6分啊！記得關注我馬上暴富。